Hello，咁多位觀眾又係我啦。咁今日呢，就要介紹呢一個嘅新嘅方案呢，就係、又係另外一個超新實版計劃啦。咁之前呢個超新實版計劃呢，就係好耐之前嘅，就係、元朗嗰邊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嚟個新嘅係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保證呢，就唔會剷除啦，會繼續發展落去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係喺度炮台山站至天后站啫，係啦。咁就呢邊就係出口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行過去嗰邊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落去月台，呢邊就係列車。咁呢一度呢，我就係參考咗一個 YouTuber 呢，就係冇水嘅升降機啦，就可以直接落去。咁呢度點解要加個史萊姆嘅方塊呢？係因為呢人哋入嚟嗰個入嚟呢個 server 呢，係可以生存嘅，係啦。你見到我可以生存嘅，咁所以呢，就你就要咁樣跌落嚟啦，咁就唔會話咩整親咁樣。咁就陣間先講個月台。咁呢個直上大堂呢，就係咁樣，係啦。咁就落到去月台呢，就見到呢一度呢係唔同啲嘅。喺呢度有牌呢，係寫住呢邊一個方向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度都係寫住邊一個方向啦。呢邊就唔同啲嘅。呢邊呢就係咩啊？就係升降機嘅。咁呢邊就亦唔使特登寫啦，就堅尼地城呢邊就係往柴灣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因為呢，佢真實呢係會有啲由呢度呢就去到彎彎地嗰啲咧，但係呢，我喺 Minecraft 做唔到呢，就唯有整到咁啦，係啦，都參考咗一個 YouTuber 嘅，係啦，好似係叫 Kenson 啊，係咪啊 ？Kenson 係啦，咁就講呢一個啦，係啦，咁樣嘅，係啦。呢邊係往邊度㗎？呢邊往邊度㗎？一陣間呢就會有個詳細嘅講解呢一個嘅今次係花咗唔少時間啦，就係幕門會自己加啦，但係呢唔係而家 Kenson 整嘅 MTR 嗰個嘅幕門啦，就係以前 Kenson 教嘅幕門啦，都參考咗個設計，都參考咗佢嘅，係啦。咁就嗰啲燈啊都參考咗佢嘅，係啦。咁呢嗰啲咩機關嗰啲紅石信號嗰啲喺邊呢？就係都係跟咗佢嘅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呢，我就唔拆俾大家睇啦。有呢邊啦，係啦。我都係跟翻整嘅啫，係啦。咁呢邊啦，係啦，都係一樣嘅嘢啫。咦？點解呢度有一嚿嘢喺度？點解呢度有一嚿嘢？教翻佢做一個毛線，係啦。咁就咁樣啦，係啦。對面都係一樣嘅啫，係啦。下面都一樣，係啦。呢邊都有 command block， 係啦。咁呢，有興趣都可以跟翻阿 Kenson 嗰個教學片嘅，係啦。咁就跟翻個 channel 啦，係啦。咁就呢一段係往堅尼地城，咁呢，係啦，仲有一個位嘅，係啦。呢一邊呢，就係唔係因為呢佢嗰個呢，因為佢係自動駕駛啊嘛，佢唔係自動駕駛，佢係呢自動開門啊嘛。但係呢，你生存呢，就唔可以呢打爛啲玻璃片嘅，打爛咗呢，就自己諗方法搞翻掂佢。
或者叫我搞翻掂佢。OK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TP 啦，係啊，TP 去呢度中間位，俾大家睇下先，就撳咗喺呢度。姜廣姐放日子卡係啦，都係差唔多跟翻 Kinson 嗰啲嘢咁嘅啫，係啦。同埋咧呢一度咧就因為咧你如果唔小心咧跳咗車咧，你咧呢一度咧就可以行翻入去，係啦，行翻入去，照咁樣咯，緊急出口啦，對面都一樣。照翻跟翻現，因為招生就計劃啊嘛，咁就好似咧嗰啲東涌線啊，唔係東涌線，係東鐵線嗰啲緊急出口嚟嘅。咁我哋咧就去天后啊嘛，唔係去柴灣，你做咩？柴灣係去翻去太古嗰邊，咁啊堅尼地城啦，咁傳送翻去啦，咁就去呢邊方向嘅，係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嗰個入站，點樣啦？都好耐啦，出票好耐。應該知道㗎啦，應該知道點樣㗎。你哋應該睇過 Kinson 嘅片都知道，隔幾秒就會閂㗎啦。隔幾秒就會閂，咁啊開車就得。咁我哋下一站就到天后啦。咁天后咧，我嗰個路型都係跟翻原嘅啫。咁啊落少少，係啦，咁就自動開門啦。過幾秒又會閂翻啦。咁天后咧就其實咧，佢嗰個站咧就點話唔好再講咁，哎呀，咁呢一個咧就都係同炮台山站嗰個設計係差唔多啦，但係因為咧佢係上下角一個月台啦，即係分開啦，係啦。咁呢啲我冇打牌嘅。咁呢邊往堅尼地城啦，上面就係往柴灣方向嘅，係啦。咁呢邊都係整咗 command block 嚟。咁呢度咧就冇整 command block 傳送過去嗰邊，因為就咁呢邊同炮台山站一樣啦，就因為咧就冇我啲 Minecraft 做唔到，咁所以咧就唯有咁樣啦，扮啦，係啦。咁啊呢邊都係同炮台山站嗰個電梯一樣，但上到嚟咧就係往柴灣方向嘅路，往翻柴灣方向。咁呢邊嗰個未整，而家整啊，係咁。咁而家整啊，而家整啊。我都係咁樣整嘅啫，係啦。我都係咁樣整。OK，搞掂。咁就我唔打牌啦。唔係我唔打牌，係冇時間打嘅。最近都有啲嘢忙緊啊。咁啊，聽日就係除夕啦，咁我未同各位觀眾講聖誕快樂啦，咁就而家過個月啦，都講聖誕快樂啦，都冇。咁啊，聽日就係除夕啦，咁就我就冇除夕倒數活動嘅，咁就都參加啲除夕活動啦。咁咧就冇打牌啦。咁咧而家咧我就翻去炮台山站，又要攞翻玻璃出嚟。好，拆咗佢。我啱啱先起嘅啫，喺度再睇多一次。唔係，我有啲
我而家有啲嘢重要事同你哋講，係啦。咁咧我整緊嗰陣時就有好搞笑嘅嘢講。點解咧？我會咧突然間咧向原本 Kinson 嗰個咧係向下面向下面一格噶嘛？點解我而家向上面一格咧？係因為咧佢下面嗰個紅石咧就咁樣啦，咁就咧就導致我咧就整唔到，因為我冇數格仔啊！我整緊嗰陣時冇數，咁咧就突然間咧就咁啱咧就整咁啱就整啱咗啦，整到啱啱好啦，即係上面呢度，下面呢度啦，係啦。咁就呢邊係紅石嗰邊嘅，咁上面呢度呢，就係嗰個 command block 嗰個位嚟嘅，再上面又係紅石嗰個位嚟嘅，係啦。咁就好鬼死麻煩。我一開頭呢，以為呢係夠位，但係呢，我整下呢，就發現唔夠位，我好驚呢，我好驚呢，就由頭再整多一次，我又刪，我又呢嬲到我呢嗰陣時嬲到鏟咗地圖咁又好驚險啊！嗰陣時驚到，因為呢下面又有，之後上面又有月台，唔係我下次預翻個月台，係啦。咁呢個 command block 好彩呢，我行嗰陣時係冇影響到下面咯，係好彩嘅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下面嗰啲信號呢，我又唔整啊，我就咁又好彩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再睇下呢，測試一下呢有冇干擾，我當有架礦車呢，睇下有冇干擾到啦。再轉翻 creative 啦，呢邊由呢邊開始去睇啦。我靜音啫，係啦，我開咗靜音。9點分，其實我應該前一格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又刪咗。咁我哋又翻返去排位山，咁啊扭喺呢度咁咯。咁又試過開門啊！應該趕得切落車嘅，係啊。佢停個3-4秒左右。咁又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咁就多謝大家呢，就睇我啲片啦，係啦，咁都好耐冇更新過啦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咁就第二日呢，我會再拍多啲呢啲唔同嘅片。咁呢，就中意嘅話呢，就 like and subscribe comment 訂閱我嘅 channel，咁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我嘅最新拍到消息啦。咁就差唔多時間啦，咁就祝大家除夕快樂啦，係。咁啊，拜拜。